權仔咧直情咧送你2部蘋果17 Pro Max 嚇，2部俾翻你哋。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權仔 Andy 啊！今期咧嚟到中山馬鞍島蕉箱爭灣府嚇，咁啊呢個樓盤咧為我哋翠亨3區馬鞍島嘅嚇，咁啊成個樓盤嚟講嘅話咧體量咧係非常之大嘅，然之後呢個樓盤嘅位置咧都係比較好嘅，前邊300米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地鐵站啦。咁啊呢個地鐵站咧係出咗年咧就去開通噶啦。咁啊係廣州嘅18號線連接埋我哋馬鞍島。咁啊中山馬鞍島咧係第一個站點啦。然之後咧2027年咧都會連接埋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同埋東區石岐區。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地鐵站嘅一個路線，同埋咧馬鞍島咧係屬於我哋中山嘅一個橋頭堡啦。離我哋深圳寶安機場咧揸車過去行翻深中大橋，大概20分鐘就可以到達深圳嘅寶安機場噶啦，亦都係比較方便嘅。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香港人咧可以從我哋馬鞍島嗰個新嘅客運碼頭過嚟啊，喺香港嘅中港城坐呢個船咧過嚟我哋中山馬鞍島，咁啊用時嚟講都係1個半鐘就可以到達我哋中山馬鞍島嗰個新嘅客運碼頭噶啦，就喺我哋萬科灣中心城嘅隔離站。係啦，咁啊今日權仔咧嚟到我哋蕉箱爭府咧，主要咧就係拍賣我哋蕉箱爭府現在加推緊嘅17座樓王位置，非常之好。呢一座咧而家價錢咧都係非常之平嘅嚇，13000幾到14000幾嘅單價，帶埋精裝修就有交易噶啦嚇。咁啊之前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價錢幾多錢先可以買得到啊？要去到19000幾先可以買到我哋嘅樓王位置。咁啊然之後咧，依家開發商年底啦，要衝業績啦，所以價錢咧就非常之划算嘅，性價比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13000幾到14000幾嚇，可以買到我哋樓王位置喎，2梯4伙。咁啊面積段咧有89平方嘅3房2廳2個衞生間，有119平方嘅4房2廳2個衞生間。咁啊呢個樓盤咧，成個樓盤嘅質素咧係非常之好嘅，你可以睇到佢嘅大門咧都係非常之高端嘅啊。咁啊權仔咧從22年、23年喺馬鞍島呢邊買樓咧，都有好多業主，包括我哋深圳啦、香港啦、澳門客啦買喺呢個小區嘅嚇。咁啊權仔之前都係一個銷冠嚟嘅，屬於我哋蕉箱爭府嘅啊。咁啊然之後咧，今日權仔咧又抽個時間嚟拍下我哋呢個蕉箱爭府，咁啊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啲了解我哋馬鞍島呢個地理位置，真係非常之優越嘅啊。然之後咧，而家嘅發展咧都係非常之快嘅。而家有地鐵站啦，嗱，從我哋呢個小區過去500米咧，都有我哋1到6樓嘅商場啦嚇。金花園嗰度咧就係商場，然之後咧對面嗱呢塊地咧係學校嚟嘅嚇，對面呢度封住晒嘅係一個中學，然之後咧隔離咧係小學，咁啊前邊嗰個小區咧係我哋嘅閒地啊，咁啊閒地咧就全部賣晒㗎啦。以前咧都係賣得非常之貴嘅，22000幾到3萬蚊1平方都有嘅嚇。然之後咧我哋隔離咧仲有裕海城啦，啊蕉箱爭府嘅隔離仲有裕海城。同埋咧，我哋馬鞍島有好多樓盤㗎嚇，咁啊同大家介紹翻啦。有個中興智慧城二希府嘅嗰個樓盤咧，都係幾好嘅。嗰個樓盤咧就係靠近我哋嘅深中大橋落個點啊，即係直情咧就可以上深中大橋過去市區啦，過去公門啦，過去深圳啦嚇。咁啊嗰度咧嘅地理位置咧就更加優越啲啊，同埋價錢嘅話咧就比呢個蕉箱咧要貴翻少少嘅，係啦。咁啊然之後咧，中山馬鞍島南部咧有個萬科灣中心城同埋雅居樂灣仔1號啊，咁啊呢2個樓盤嚟講嘅話咧，就係屬於南部片區。咁啊南部片區咧就發展比較慢啲。咁而家權仔咧拍呢個樓盤咧就係蕉箱爭灣府嘅，佢呢個樓盤咧就喺中山馬鞍島北部。咁啊北部嚟講嘅話咧，佢係19年發展到依家已經有6年嘅時間㗎啦，所以佢呢邊嘅配套咧就非常之成熟嘅啊，有學校。隔離咧就有個學校嘅，然之後咧
隔離咧就係地鐵站，同埋我哋金花苑1至6樓嗰邊啊，即係一個商場嚟嘅，肯德基啦、麥當勞啦，同埋我哋一到6樓有商業啦飲茶嘅、食嘢嘅、行街嘅買嘢全部都有晒嘅。係啦，咁啊，如果大家想要了解馬鞍島嘅，我希望大家咧可以親自過嚟馬鞍島呢個地方去了解翻因為佢嘅一個價錢咧比之前已經平咗好多噶啦1萬蚊出頭咧就可以揀我哋馬鞍島呢個區域噶啦然之後你如果後期行翻深中大橋過嚟嘅話咧，第一站咧就係馬鞍島即係地理位置咧真係非常之好無論你係投資啦、自己住啦。度下假啦，咁呢個地方咧都值得大家去了解翻嘅。咁通過權仔買樓嘅朋友咁權仔就要特登嘅去提起啦。咁買翻我哋呢個招商州府嘅權仔咧，直情咧送你2部蘋果17 Pro Max 2部俾翻你哋OK， 咁呢個咧就係佢嘅活動。咁同埋咧招商依家咧就係自己開發商咧係贈送你一個車位。產權車位，然之後咧再贈送你5000蚊嘅管理費，同埋1部電視機，係啦，呢個咧係開發商嘅一個活動。OK， 咁詳細嘅一個活動就係咁樣。現在咧就跟住權仔嘅鏡頭我哋入去我哋17座啦，直情睇翻我哋嘅實體樓係點樣嘅，同埋佢嘅一個交標係點樣嘅。依家即刻出發入去睇一睇先 ，Let's go！好啦，咁現在權仔咧嚟到我哋招商州安府入邊啦嚟到我哋17座啦，17座咧依家就裝修緊嘅，出咗年嘅年底之前咧就可以收樓噶啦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園林景1期嗰邊咧已經全部賣晒收咗樓噶啦咁我哋嘅負1樓咧就喺即係我哋嘅會所就喺負1樓嗰邊嘅離我哋呢個17座咧係最近噶啦樓下咧就有我哋嘅會所，會所入邊咧有健身房嘅。咁呢邊咧你可以見到啦呢個咧係我哋17座嘅架空層嘅一個休息區啦。咁後期如果業主即係有啲活動咧，大家可以喺呢度坐下即係飲下下午茶咁樣嘅聚下餐咁樣嘅即係俾到業主去使用噶啦咁我哋行翻過嚟咁呢邊嘅話咧，仲有我哋嘅一個休息區行翻過嚟呢邊咧，可以休息下即係都係俾到業主去使用嘅呢個地方。咁兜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17座一個大門口大堂口啦即係呢邊咧都可以休息嘅你可以睇到好少有咁樣嘅小區咁樣設計係啦。咁成個樓盤質素嚟講嘅話咧，都相當高嘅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小區園林啦係啦 OK， 咁我哋行翻過去你可以見到啦，你呢個大堂咧就比較高端大氣嘅即係佢嘅一個裝修嘅材料都用得比較好嘅係啦，包括我哋嘅地磚你睇呢個大門嘅一個設計，而家咧就係關注即係冇開嘅，咁個大堂咧都比較高端嘅。好，咁現在咧跟住權仔鏡頭，我哋上去7樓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係點樣嘅。好啦，咁現在權仔咧嚟到我哋嘅7樓現場啦2梯4伙嘅，嗰邊咧係大面積嘅119平方，咁相當於咧1200尺啦。咁呢邊咧就係89平方嘅。咁01、02咧係89平方，03、04咧係119平方嘅咁呢套單位01而家咧就組成一個樣板房示範單位啦，3房2廳2個衞生間嘅咁就俾大家參觀下。呢套單位咧就大概120萬就有交易啦，買到帶埋精裝修嘅喺馬鞍島120萬，真係好少見好少見呢個價錢。俾大家參觀下先，一陣咧權仔就喺後尾咧做翻個總結俾翻大家知道咁就大家詳細嘅睇下佢嘅景觀陽台係朝咩向嘅，係睇咩風位嘅睇咩視野嘅，大家就詳細睇一睇先。咁依家咧我哋就用翻一鏡到底模式俾大家展示下呢套單位。
好啦，今次咧就睇完招商爭安府呢套89平方嘅3房2廳2個衞生間啦嚇。咁啊，成個戶型嚟講嘅話咧，係一個書廳戶型嘅。開發商咧就做一個示範單位嚇。咁啊，呢個裝修咧應該都使咗唔少錢㗎啦嚇。裝修品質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嚇，包括呢啲背景牆啦嚇、雙眼皮嘅吊頂啦嚇，全部都有晒開放式嘅廚房啦嚇。咁啊，呢個咧只不過係佢開發商自己一個示範單位嚇。咁啊，我哋睇到呢度嚟啦嚇。咁啊，呢個陽台嚟講嘅話咧比較長啊，有6.2米嘅長度嘅嚇。咁啊就打通晒嘅。開發商咧就進行一個封窗啦。哇！你睇啦，成個景觀嚟講嘅話咧，真係非常之靚啊嚇。咁啊，睇翻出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園林景，然之後咧睇到出邊咧就係我哋嘅五貴樓同埋我哋出邊嘅學校嚟嘅嚇，係啦，咁啊呢度都可以睇到我哋地鐵站嗰個方向啊，地鐵站就喺隔離嗰條路啊嘛，係啦，咁啊我哋重新睇過嚟啦，呢邊咧係東南朝向㗎嚇，千金林喺東南位啊嚇，咁啊而家咧17座咧佢係樓王位置，點解係樓王咧？嗱，大家可以睇到咁樣嘅一個視野，依家係7樓咋啊，如果你係10幾樓、20幾樓，你嘅景觀咧會更加靚、更加舒服啲嘅嚇。咁啊，成個景觀嚟講嘅話咧，就睇埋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包括影池都可以睇得到嚇。所以呢套單位咧，而家出價開發商就120萬起就有交易㗎啦嚇，同埋咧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喎，係啦，咁啊大家記低啦嚇，送產權車位。咁啊，依家跟住權仔鏡頭啊，我哋行翻過嚟啦，睇翻嗰個大面積嘅119嘅。嗱，119咧都有2套單位嚇，89都有2套單位。咁啊呢邊咧都係119平方嘅，然之後咧呢邊咧都係119平方嘅嚇。咁啊呢個咧係04，對面咧係03嚇。咁啊04咧呢套單位嗱，我哋睇到嘅而家咧都係一個樣板房示範單位啦嚇。咁啊都做得比較精緻啲嘅，南北對流。嗱呢邊咧嗱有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做成一個兒童房咁樣嘅嚇，咁我哋嘅一個鞋櫃咧就設計喺呢邊啊嘛，後期咧呢度就做埋一個鞋櫃，然之後行翻入嚟啦，哇！呢個廳真係非常之闊啊，非常之大啊，因為佢咧將個房間咧就打通咗，所以成個廳嚟講就更加舒服啦，更加大啦嚇。咁啊，我哋主要睇嘅咧就係呢個陽台，呢個陽台真係非常之舒服嚇，出邊咧就施緊工嘅，有呢啲樓梯電梯施緊工，咁啊我哋睇到呢個景觀咧，嗱都係東南朝向嘅，睇到我哋嘅小區園林景嚇，咁而家都係施緊工嘅狀態啦，出咗年嘅年底就可以俾到大家收樓嚇。好，呢邊咧係廳，廳行過嚟咧係餐廳，餐廳對面咧就係廚房啦，呢個廚房都幾大㗎嚇，俾大家睇下，119嘅廚房就唔同晒嚇，真唔同晒。嗱呢邊有個窗啦嚇，哇！呢啲裝修真係好舒服啊！呢啲裝修材料真係好勁啦嚇，係啦。好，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次陽台嘅一個位置嚇。嗱呢邊咧都係睇住出邊嘅園林景嘅。後期咧呢邊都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依家咧就係建緊嚇，建緊，咁啊仲未建好，所以大家睇到咧樓下都係施緊工嘅嚇。咁啊到期咧呢度都係做埋園林嘅。綠色嘅、綠化嘅嚇，係啦，行翻過嚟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房間位置嚟嘅嚇，咁啊開發商咧就打通晒嘅嚇，打通晒咧就連接埋我哋嘅陽台位置啦嚇，咁啊做埋一個書房咁樣。呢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公共維修間，公共衛生間嚟嘅嚇，入邊咧都有個沖涼嘅室沖涼室。呢邊咧嗱就係一個小小嘅一個房間。咁啊都夠用㗎啦嚇，270度嘅採光景，然之後都係睇住出邊嘅一個園林景。嗱，大家想象下，以後呢個小區如果建好晒咧，兩邊都係望住我哋嘅出邊嘅園林景，真係非常舒服嘅。而且咧，你將呢個窗一打開，嗰邊嘅門一打開嘅話咧，就好通透㗎啦嚇，就好斜方啊。好，行翻過嚟，最後一個房間。嗱呢個咧係主人房嚟㗎啦，主人房。然之後咧呢邊咧係一個門呢個門咧係通住呢個洗手間嘅 ，OK， 入邊有個廁所俾大家睇下。呢個廁所非常之靚啊！呢個材料用得非常之靚。
好，咁啊洗手盤喺呢邊啊，行翻過嚟啦，啊呢邊咧就係衣毛巾，衣毛巾連埋我哋嘅一個縫巾。嗱，呢個縫巾都係朝南嘅，朝東南嘅嚇。睇住出邊咧就係睇住嗰個園林景嚇，係啦。而家就係7樓嘅位置。好，咁啊成個119咧就睇晒㗎啦，4房2廳2個廁所嚇。咁啊呢套單位咧大概幾多錢咧？現在權仔就俾大家一個大概嘅價錢嚇。總價嚟講嘅話咧，168萬咧就有交易㗎啦。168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招商爭灣府17棟嘅樓環啊呢個單位㗎啦嚇，南北對流喎。呢邊有個陽台，嗰邊有個陽台啊，兩個陽台係對流嘅嚇啊，非常舒服啦，係啦。咁啊呢個裝修大家就唔使睇住先啊，裝修咧係開發商自己裝修嘅，呢個咧只不過係佢哋一個示範單位。咁啊到期時咧，大家買嘅咧係呢啲地磚係唔同嘅嚇，呢啲咧係木地板嚟嘅嚇。咁啊到期時咧，開發商可能會出個我哋嘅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去睇嘅。啊，現在咧就仲未出。咁啊到期時咧，大家如果過嚟現場嘅話咧，權仔都可以帶大家睇一睇。好，咁啊今期咧我哋就影咗我哋招商爭灣府2個則啦，啊17座嘅，一個89平方啦，一個119平方啦。咁啊，我哋招商爭灣府呢啲樓盤咧個位置咧真係非常之好嘅嚇。咁啊出咗年咧就要開通我哋嘅地鐵站啦嚇，就喺我哋小區大概300-400米處嚇，即係行路過去咧7-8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地鐵站噶啦。然之後我哋呢邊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嚇，即係隔離大概500米左右啦，有我哋嘅金花園嗰度1至6樓咧係商業嚟嘅嚇。然之後如果大家要去我哋嘅馬鞍島嘅北部，即係馬鞍島嗰邊有個村啊嘛，嗰邊咧就有條商業街喺度嘅嚇，即係夜市啦都係非常之旺嘅。因為我哋招商爭灣府呢邊咧嘅發展咧係19年開始嘅，所以佢嘅一個配套啦嚇，交通方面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嚇。咁啊呢個樓盤咧而家就係主打優惠。同埋送埋車位嚇，價錢嚟講嘅話咧，13000幾到14500之間咧就有交易㗎啦嚇。好，咁啊呢個咧就係開發商嘅一個優惠情況啊，同埋咧開發商有贈送5000蚊嘅管理費，同埋一部電視啊，一個產權車位，呢個咧就係開發商嘅一個車位同埋佢嘅一個自己內部嘅一個優惠嚟嘅。咁啊，通過權仔買樓嘅朋友咧，權仔呢邊咧直情送你2部蘋果17 Pro Max 啊，俾翻大家嘅。好啦，咁啊就係咁樣嘅一個優惠活動啦啊！希望大家睇到呢個視頻嘅朋友咧，可以約埋權仔過嚟我哋馬鞍島考察我哋成個馬鞍島嘅樓盤情況。無論你係睇翻裕海城啦、招商爭灣府啦、雅居樂灣仔1號啦，包括我哋萬科灣中心城都好啦嚇。咁啊，權仔所有樓盤都有代理嘅嚇，可以帶埋大家去考察每個樓盤嘅優缺點同埋主打嘅產品係乜嘢啊？權仔咧一一可以幫你哋分析嚇。因為馬鞍島呢個地方咧，始終係我哋中山嘅一個新嘅區域啦嚇，即係發展到依家咧都係5-6年時間咋啊！即係無論你係買嚟投資、度假、自己住，咁啊到今大家去選擇嘅，而且依家嘅價錢咧都係1萬蚊出頭啊就有交易㗎啦嚇，12000幾到14000幾咧都可以揀到好靚嘅樓盤㗎啦。好，咁啊今期咧就拍咗我哋招商爭灣府俾到大家去睇嘅。大家有興趣嘅嚇，可以 follow 翻權仔，權仔嘅微信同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呢邊嘅，權仔嘅手機 number 咧係69349694，歡迎大家諮詢翻權仔啦。咁啊，今期嘅節目咧，我哋就影喺呢度，關注我哋，令你多個大灣區朋友，我係權仔，持續為你帶嚟大灣區嘅最新資訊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